咩次啊 book 啊？你係咩 book 啊？喂喂喂喂，係咪識啊？點冇人死嘅？快速通！我出路。咁啊，有冇人可以接受呢樣嘢？我想做探路嘅。雖然其實係唔需要探路嘅。係咯，其實探路係做緊咩嘢㗎？佢哋死咗啦，佢哋叫佢唔好衝噶啦，推完媽。Hello。行過去啊呢度。Oh shit！Oh you！做咩啊？撤退啊！魚仔死咗啊！你叫咗你唔好搞噶啦。唔係啊，你無啦啦跑走，佢俾人跳殺咗啊！你知唔知隻怪憑空 spawn 喺我面前啱啱？我見到啊，魚仔俾人秒殺咗啊！跟住走啦！我黐線。屌你唔講嘢嘅你哋。我屌嚇親我屌！佢喺邊啊？冇過嚟啊！冇過嚟啊！冇過嚟！冇過嚟啊！冇過嚟啊！接吧！其實我哋點咧？我啱啱已經討論，啱啱已經呢個咩？賽後賽後檢討。有咩結論啊？結論就係唔好我話冇撚用。唔好貪錢。6K 嘅力量。個6K 嗰個唔見咗啦 ！What the fuck！日日探險嗰兩條友死咗啦！搞咩啊，梁大哥？黐線！又玩啲咁嘅嘢。呢個搞掂，我條車都爛埋 ！What the fuck！夠啦！係啊，咁我哋講冇辦法啦，唔等近啊！唉，真係發現咗啊！我咩時候？你最近咩講？第2K 有冇力位？你可以真係。拜拜。OK 啦。定死佢啦！嗰度仔。都爆炸，我覺得。What the fuck！都係有識爆炸嘅。你好中意玩啲爆炸嘢嘅。黏到女。點啊？應該冇。佢喺度啊！黏到怪。佢哋老跑！點啊？點解佢企喺度嘅啫？呢個。喂，呢條你白等喎。我走，跑走。呢度冇死到喎。魚仔死啊！你炸死佢啊！掟！你整死咗。走啊！講大話，要可以死晒佢。翻嚟啊！哎呀，翻嚟。唔識講嘢嘅喎。要睇。佢死咗未啊？明年到。點解你冇死到嘅？你唔係做飛嗰個嚟嘅咩？喂，冇死到。你做乜唔講嘢啊？唉，真係你嘈你啦。